咁今日就玩呢個坦克啦，咁我就唔係第一次玩嘅，就推薦俾大家。咁我都係推薦俾大家咯，我戴住耳機就唔會有噪音嘅，應該啦，應該啦，應該唔會有噪音。撈入去先啦。唉，有美金啦，我去買架車先。我現金多多啊，而家買架車唔得。有啲車係要錢㗎，有啲車係要用錢買，唔係用黃金買。幾多車都要用錢買。我就買咗呢架，咁就係啊，唔係，然後就拍裂，然後就拎呢架過嚟，即係呢架死咗之後就呢架呢就係咁樣嘅。哎呀，調轉咗。呢架死咗之後，呢架可以代替，就係咁簡單。有好多通行證積分，試駕一下好唔好啊？試。俾我攤佢。我陣間同你玩個飛機模式，直升機都好好玩。我又試駕一下就算啦，我哋就唔多講啦。哇，好快喎！呢架都呢架最高時速60幾、70幾，哇80幾都得啊！哇，好快啊呢架！哇呢架！哇呢個綠色噶喎，咁呢架咧？呢架咩嚟㗎？吓？全部嘢嚟㗎？全部炮彈？咁唔掂喎！咁啊，咁就出去啦。呢個就唔試駕多啦，都唔好玩嘅，就得嘢。就開始啦！我礦石場，我最渣喎！大家加油加油，幫我加油！夜晚嘅
佢呢啲咧避震位置係做得超真實嘅，你睇下見唔見到？嗱，呢度嘅位置，嗱，見唔見到啊？震撼位係超真實，同你講。哎呀！行呢度少少捷徑。嗱，你睇下嗱呢度，見到，撞車。即係嗰啲細節位做得超勁。有架敵方嘅車嚟緊。拼命來啊！頭先見唔見到我同一架坦克鬥緊鬥啊！升返個旗嚟啊！升咗。B 區俾佢哋佔領緊喎，去 B 區睇下先。咣咣降臨，直接撞落去，唔怕死嘅。
嘿嘿，邊個咁大膽？發現咗啦咩？邊度啊？冇人發現啊！哇！佢要襲擊我嘅基地冇咁容易啊！冇傷害竟然，唔信我走前啲啦。哇！你睇下，要學我口啊！我就係用一把加得啦，唔已經你死咯！學下我啦，好冇，哥哥？拜拜！好啦，我贏咗啦。咁啊，今日影片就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